今日係大年初一，小關店鋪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！大家好，我係小關，新嘅一年祝大家馬到成功，豬籠入水。大家好，我係華強班阿俊，喺新嘅一年祝大家賺到盆滿缽滿，都祝大家事業步步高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悠悠，新嘅一年祝大家店多碌謝，馬上有錢。大家好，我係小小，新嘅一年祝大家天天開心，每一天都笑哈哈。大家好，我係琪琪，祝大家新嘅一年馬到功成，事事順利。小關同小小在呢度祝大家萬事勝意，平安喜樂。小關同悠悠在呢度祝大家領導報勁，龍馬精神。最重要咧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心靈進步。